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阿爺，我好凍，成日打乞嗤。唔驚，生薑可以幫你。生薑切片煮水，加少少紅糖，飲完好快好。好香啊！我要飲。好暖啊！個鼻通咗。係啦，呢個就係生薑驅寒嘅威力。阿爺，個肚痛好難頂。用生薑敷肚就唔痛啦。暖粒粒嘅，真係冇咁痛。生薑暖好，寒氣散咗就好啦。阿爺，天凍膝頭就痛，行路都唔方便。生薑熱敷，關節就鬆爽啦。真係唔痛啦。生薑通絡，關節就唔會硬啦。生薑三用法：感冒、肚痛、關節痛都唔怕。家庭療法簡單又有效。